今日係2026年下半年嘅第一個星期六，又係安息日。神教我哋注重為現在考緊試嘅學生、預備考試嘅學生，或者佢哋已經考咗試，接受點樣去接受佢哋嘅結果嘅學生禱告。我哋奉耶穌嘅命，我哋每日早晚，我哋1年365日都係為學生禱告。今日特別嘅為佢哋嘅心情禱告，為佢哋預備呢一個晉升嘅考試，佢哋嘅事情禱告。我哋靠耶穌基督親自嘅將智慧賜俾我哋列邦嘅每一個國家嘅學生。我哋無論我哋啲學生係聰明，或者係有啲嘅智慧係中嘅，或者係欠缺嘅，或者身體有啲毛病嘅學生，或者佢哋家庭影響佢哋嘅心情情緒嘅學生，主啊，我哋都帶晒喺你面前。健康嘅未有完全嘅健康嘅學生，我哋都帶晒你面前。求你嘅寶血潔淨每一個學生，每一個細胞，嚟憐憫佢哋。即使佢哋過去有做錯嘅嘢，嗰把嘴有講錯嘅嘢，有得罪父母嘅，有做錯嘅，有食煙唔聽話嘅，賭錢嘅，或者係真係調皮嘅，或者係奸淫過嘅，係得罪個天得罪個地嘅，求你都赦免佢哋，赦免佢哋嘅罪。你聽我哋嘅祈禱，你召集佢哋嘅靈魂體翻去你嘅裏邊，安靜去應付呢一個26年嘅呢個考升級試，或者去應付嗰個考試嘅結果嘅心情，我哋都帶晒你面前。你瓦解一切死蔭嘅靈、疾病嘅靈、兇惡嘅靈，嗰啲嘅邪僻思想嘅靈、個乖僻嘅靈，嗰啲欺騙嘅靈，都唔好嚟侵襲我哋嘅學生。你保護佢哋，讓佢哋喺個每個時刻嘅裏邊嘅思想投資懂得正確，讓佢哋喺個預備考試嘅時間，或者去接受呢個考試嘅結果嘅時間裏邊，讓佢哋都心理嘅裏邊能夠得力在乎平靜安穩，讓佢哋揾到你俾佢嗰種嘅平安去面對佢哋嘅壓力。同埋佢哋現在嘅困難，你自己親自嘅去讓每一個求告你名嘅人，你都一個個去解開。我願我哋嘅學生能夠懂得去用時間、用思想投資正確去面對佢哋嘅人生，唔好俾呢個世俗，唔好俾呢個世代嘅 AI 嗰啲嘅邪僻嘅新聞唔好俾嗰啲嘅洗腦嘅啲假新聞唔好俾嗰啲嘅惡人去偷竊佢哋嘅時間同佢哋嘅智慧，去教佢哋做一啲貪財貪利嘅用古惑嘅求主你赦免憐憫，幫助我哋學生有正直嘅頭腦思想，讓佢哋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惡人嘅道路，不坐畏慢人的座位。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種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呢一個包括係正直嘅求，係求得正確嘅就必順利。佢喺個邊個時候裏邊成就啲乜，神一定會幫助佢。如果我哋妄求嘅唔係自己個份位要求嘅，嗰啲去求嘅你都唔會俾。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啲學生去聽到你嘅福音，能夠守住你俾我哋嘅法則，教我哋孝敬父母、感恩長輩，讓你自己嘅憐憫將健康、思想嘅健康、用時間嘅健康、飲食嘅健康、生活嘅習慣嘅健康賜俾我哋眾多嘅學生。無論我哋考試嘅結果係點樣，只知道我哋曾經係盡心努力，神就會叫我哋能夠每一個成績嘅結果裏邊都有神俾我哋嘅用途，我哋會喺神嘅裏邊必被保守同祝福。多謝耶穌，奉耶穌名字，阿門。